嚟到呢個士多啤梨園啦，咁就咧跟住前面一路食落去，咁就啱噶啦，跟人咁樣行。呢度都幾大噶喎。就係角色咯喎。好香好甜啊！個糖係極高。食咗幾秒先至滲咗啲糖出嚟。已經乖咗，我食呢粒先。頭先第一粒最甜，呢個都好甜。頭先嗰粒一咬落去，直情係一啲都唔酸，係之後啲甜爆出嚟，咁香噶啦。而家我大概食到幾十粒到啦，多數我都唔點煉奶就咁食嘅。咁咧，而家揾到一粒，呢粒都幾紅，熟到就嚟深紅色，都幾大粒。搣咗啲扒，我挑戰可唔可以一啖食咗佢，一觸不止。呢粥就爆咗啦，有咩士多啤梨汁咁。但係咧呢一反而唔係好甜，但係佢好淡多汁，所以有陣時真係撞走。呢個好香。嚟到呢一餐咧，其食腐皮嘅鋪頭，呢一間好出名。就只有3個套餐，我呢個咧就係比較豐盛嘅一個餐啦。呢一個有個前菜，有個蘑菇，跟住咧呢一個就係日本嘅大根同埋味噌。呢個咧有個蝦嘅前菜，呢一個係一個甜品嚟嘅，係一個腐竹嘅甜品。然後呢一度咧就有個佢哋叫湯波啦，即係啲腐竹包住個飯。呢一度就有個螺海帶，咁另外呢一度有個醬咧就點腐竹嘅，佢係用咗一啲佢頭先話魚啦，同埋係用咗啲腐竹咧做咗出嚟有個汁咁樣。咁啊呢個有個腐竹，呢個就係叫腐竹嘅 sashimi。咁咧 total 有3個餐，我呢個係貴啲個餐先有呢個腐竹嘅。咁另外就仲有一個係腐皮嘅打邊爐。刷刷鍋餐，咁 total 就係晏晝又只有3個餐。呢一個係好水喎，原來好似我啲豆漿咁。裏面呢一粒咧係一粒搦木和牛啊。我個豆漿係鹹，好甜啊個豆漿。呢一個散賣咧要130蚊啊，就咁呢一個腐皮嘅刺身同埋嗰個汁，係130蚊港紙。咁佢呢個汁就係好濃郁嘅，然後嗰個漿已經係鹹。反而呢一個咧就好稀喎，呢個都有鹹味。我可能加咗啲，佢話加咗啲魚啊，可能有啲醃製過。係。去食米澤牛，而家嚟到兜起波。呢度 sukiyaki 啦，咁就有 shabu shabu，咁我大概預都係當10000 yen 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嗌緊而家呢個 serve 180 ml 嘅肉嘅，咁就有唔同嘅部位。咁今次嗌咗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特選嘅 short rib 啦，同埋一個窿啦，好似貴少少嘅個價錢。另外咧都有啲生牛肉同埋和牛壽司嘅。咁我哋嘅牛到咗啦，咁咧今次就見到呢一個係最貴嘅 short rib 啦，同埋一個士叻嘅 long 啦。另外骰仔牛都有喎，11000 yen 呢一個。咁另外呢一個就係第二貴嘅 matsu， 咁係一個石花紋嘅一個 boneless short rib， 同埋一個冇 marble 嘅，即係呢一個原來叫冇 marble 嘅，但係嗰個花紋都幾靚。不過就冇隻最肥嘅隻，哇肥嘅隻，哇呢隻都幾肥。1、2，咦仲有嘢到喎！我哋呢個骰仔牛，好靚啊！呢個燒到
骰仔牛呢個比起一般要燒耐啲，因為燒到綠啲。角仔牛得啦，骰仔牛得啦，起佢啦！骰仔牛7成喎，OK 喎。我燒到佢個綠邊都脆脆地，裡面仍然識住7成熟。真係我食埋呢個最肥嘅呢一嚿添。將個生菜加咗一件牛，再加咗啲蒜泥，跟住加啲麵豉醬先。解油嚟，佢呢個另外佢有啲韓國嘅醬，我覺得韓國呢個辣椒醬都呢度就係沖涼嘅地方啦，有2個位，然後呢一度就有2個池。咁呢度沖涼望咗出面咧，冇遮冇掩㗎，咁樣喎。咁你喺呢度就坐晒喺度啦，除晒衫咁，然後喺度沖涼。跟住就浸溫泉。嗰度咧，呢一度咧，見到可以有人行喎呢度。跟住有個位又係有人行喎，呢度有間屋喎，喺度忙啊。我都幾開放。好特別啊！呢一個係米澤牛嘅蝴蝶酥賣嘅，呢一個咧就2376 yen， 即係咧大概係83蚊，係好大包，300 gram。佢呢度有一啲咧煙燻咗嘅米澤牛咯，就有呢個牌，會凍呢個牌喺度。加個米澤牛可樂餅先，個汁係好味咯，佢都食啲大阪燒嘅汁。薯仔、牛肉又新鮮炸又熱嘅，點會唔好食？再加埋個酸汁，因為食到有啲米澤牛嘅牛肉粒喎。咁好食，好興奮！我呢個 trip 咧第一餐嘅米澤拉麵咧就係位於喺呢個道之澤嗰度咧就食咗啦。有啲似係雲吞麵嘅粗白，見到佢彎彎曲曲，粗細不一嘅。呢個係米澤拉麵，啲麵係啲曲麵，個麵都 OK，如果揞多少少仲好，但係覺得好食。而家去緊呢個紅葉谷大橋 ，Destination ahead 都見到有啲紅葉嘅。個景都唔錯，呢個橋係有啲綠色嘅花花。呢一條橋係戀人嘅聖地，我哋而家嚟到啦，粉紅色嘅戀人橋，全長320米，戀人之聖地，來回20分鐘。步入呢條橋啦，買咗杯雲呢拿士多啤梨雪糕，行入去先。哇，未食已經聞到個士多啤梨嘅香味。邊有個湖，啲湖水咧反光，對面都有個橋喎，對面都有個紅色嘅橋。嚟到華嚴神社之後咧，就去睇華嚴瀑布。華嚴瀑布咧係日本三，咁要入去睇咧，咁就先要買飛嘅。咁但係職員而家同我哋講咧，就係而家冇瀑布咯，即係睇唔到瀑布結冰嘅情況。所以而家我哋都掙扎，而家入唔入去好咧？哦，應該入去就係睇咁樣喎，係嘛？喺下面呢個景。呢度就係華嚴神社，即係翻嚟呢度嘅位置咧，都多嘢行，有食店，多數都係食嘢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個神社同埋個瀑布3、5點，所以呢啲鋪頭咧亦都相繼已經閂咗。嚟到登喜和壽司，哇，個魚子好靚喎！有個拖羅家庭式咁樣嘅。另外嗌多咗一個 set， 呢個 set 係幾錢啊？幾 yen？ 好開心。得咁甜嘅美味，好甜喎！好甜，凍冰冰啊！好 cream， 試埋呢個拖羅先，好肥味，好香，一食就化晒。另外送咗個麵豉湯，蝦頭麵豉湯。另外有呢一個。海
螺，有個赤貝，爽爽硬硬，帶子同埋甜蝦。呢個有個梅卷，另外有個超厚嘅蛋，好少嘅飯。呢個頭先又再散牙嘅。出閘路係多，例如快。